咁依家畫呢個聖誕禮盒啦，係啦，咁就都好簡單嘅。咁咧，我哋咧首先咧，其實最緊要係要預備4支嘅屏風筆啦，粗嘅。咁我哋就攞顏料啦。咁咧，佢係塊眼睛下邊啦，畫一個係咯咁樣。咁咧畫一個掃一掃嘅啫，跟住就直嘅就起翻就 OK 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攞藍色啦，藍色大家都應該有嘅。咁就又係咁樣掃佢5至6、7、8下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佢眼嘅下邊啦。咁就係咁係會搭住咯。咁咁樣，跟住咧就再攞另外一支嘅顏色啦。咁呢個係呢個，唔係喎，好似係紫色呢個。咁跟住咧就喺側邊呢個位置，咁就掃一個長啲嘅。咁跟住再攞另外一支，就係呢個顏色。咁就會係喺佢嘅眼眉呢個位置啦。咁就係都係掃一個，咁就都即4個咧都係搭住嘅。咁啊，咁跟住咧就攞支1號啦，畫個蝴蝶。咁啲蝴蝶咧，大概係啦，大概好似個心形。咁啊，掃返啲高光畀佢。咁啊，喺啲空位就畫啲3點畀佢啦，有就畫啦，冇就都 OK 嘅。咁就喺側邊加返啲十字星畀佢啦。咁咧，跟住咧，我哋就畫佢個葉啦。咁佢呢個位可以畫葉嘅。咁我哋攞支11號嘅斜鋒筆，咁就攞綠色、深綠色同淺綠色。最深嗰個綠色咧冇要，淨係要呢2隻綠色就 OK 啦。咁跟住咧就教你哋畫一個聖誕葉啦。咁咧聖誕葉咧，咁就斜斜地啦。咁咧係剔上去 C 字咁樣咯，C 咁樣咯。咁跟住呢度咧就可以呢度畫唔到咧，就可以畫一塊咁樣嘅葉。咁如果你有留意到啊，之前我都有教你哋點樣畫呢一塊葉嘅，係啦，咁就係啲彩虹嘅基本功嚟嘅，係咯。
咁嗰度有㗎啦。咁樣掃一掃佢，咁跟住呢度可以就，如果可以嘅話，就喺呢度加多一塊俾佢啦。大概係咁樣咯。咁跟住之後就可以畫嗰啲紅色嘅嗰啲果，咁就畫3粒俾佢啦。咁嗰3粒紅色嘅果咧，就攞紅色啦，攞支大概4號筆啦，粗少少嘅，咁就畫3粒圓形嘅波，一粒大粒，跟住就一粒細粒，跟住一粒細粒，係咯，咁樣咯。咁跟住就攞個黑色嘅裙邊，黑色裙邊，咁就裙翻個邊，咁就係咯。跟住就你想佢再靚啲嘅高光咯，我哋攞白色幫佢高光佢。點一點都得㗎，不過就因為未乾啊。如果乾嘅話，正常應該 OK 嘅。咁係啊，大概係咁樣咯。